去 FIC 是為咗喺Simon Fraser University 讀得更好。Simon Fraser University 咧，差唔多係中文大學咁上下嘅時間咧係成立，呢50年唔夠到啦。Simon Fraser University 咧係發展到成為咧係加拿大咧係最佳嘅 Comprehensive University。咁但係好得意嘅一樣嘢嘅時候咧，就係呢40-50年嚟嘅時候，中大嗰個建築個校園環境咧都發展咗好多。同樣嘅情況咧喺 Simon Fraser 咧都好明顯咧係見到噶啦。但係 Simon Fraser 嗰個嘅校園環境嘅建築咧，俾你一種咧係有心思嘅感覺。點解咧？佢原本喺1960幾年成立嘅時候咧，佢嗰個得幾棟簡單嘅建築物嘅啫。但係今日你去到嘅時候咧，真係咧建築物林立，但係你唔覺得佢咧係建築物咧係一棟又一棟、一棟又一棟、一棟又一棟咁樣堆砌嘅，反而咧佢係鋪排得非常之好。一棟同一棟之間咧，裏邊咧係好多嗰個地下嘅通道或者室外嘅通道咧，係一個建築物通過另一個建築物，令你咧係有一種咧兩個好特別嘅感覺喺中文大學冇嘅。一個就係咧好溫暖、好方便嘅感覺，通過各同嘅建築物；另一個咧就係每一度通過去嘅時候咧，都人氣好旺盛，俾你咧係覺得有一種咧係活力嘅感覺。而中文大學嘅話咧係點樣咧？咁大家咧都可以自己去感受啦。當然啦，呢個窗口多個窗口就多個咧係透視或者咧係觀感嘅一個咧係通透嘅感覺啦。最緊要咧就係少一埲咧係死嘅牆啦、沉悶嘅牆啦。但係最緊要嘅咧就係窗口咧，俾任何咧係行過嘅人嘅話咧，可以好隨意咁樣咧係望到一下咧裏邊嘅學生嘅情況。咁呢度除咗一種咧係有一種人氣生氣嘅感覺之外咧，仲俾你覺得咧就係喺裏邊上堂嘅學生，喺裏邊教緊書嘅教授，多尤其是教書嘅教授嘅時候，就究竟教得好唔好咧？好容易咧就喺出邊咧係感覺得到，就唔需要咧係特別嘅形式上嘅咧係評估啊諸如此類咁。如果嗰個教授懶嘅，教得唔好嘅，啲學生咧個個趴晒喺度嘅，或者咧空溜溜咧係冇學生上堂嘅，咁必然咧呢個教授咧就知道自己嘅問題啦。